師傅，執晒啲骨，無份畏懼。出嚟啊！喂，出嚟啊！哎呀！大佬夠石春有字嘅喎，寫咩春啊？揾人請敲門啊！吓，同我玩絲襪？陳公家，你聽住，我數3聲，你好舉高雙手出去投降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攻入嚟。咦，禮真喎佢哋，點睇咧呢鑊？哇！哎呀，師傅你喺度邊玩火啊？奇啊，我哋啱至玩完禮。好在呢個嗱，唔係我殺人質啊！救我洪大哥，洪大哥！林哥，你咪唔招！喂啊！喂啊！喂啊！撞牆！玻璃門都未人見過，井底照啊！師傅上次原來由你德國買咁嘅嘢翻嚟就係咁樣用啊！個個拎住晒個鼻，大佬依家好臭啊！做咧，個片都幫我啊！落雨幫我洗身啊！大姐，洪兄，呢邊啊，洪兄。乞衣即係乞衣，有勇無謀不特止，3句唔埋就動刀槍，家請你飲料經已算俾面嘅咧，仲嚟兜口兜面㗎啦！大佬，大佬，唔掂啊！我奶潑椒啊！我都急到奶啊！我唔好走啊！哇！班友仔飲咗我哋加咗4月嘅料，呢次仲安黃金。好臭！好臭啊！好臭！喂，大佬拍唔拍斜啊？你用手指係用溪錢啦。你哋覺唔覺得喺江門嘅深處痕癢難頂，好似俾針吉、俾蟲咬嘅感覺啊？又俾陳夢吉算到。唔使驚，冇事㗎，有字啫。紅18里條契弟先前清潔江門時候所用嘅溪錢，全部搽滿四川劇毒世家嘅萬毒蟻咬油，痕起上嚟一係唔拗，一拗就拗到唔停得手，直至江門爆裂，血流成河為止。點解你讀信個口唔喐有聲嘅？不過把聲又唔係你喎。因為有我陳夢吉旁白。點啊？痕唔痕啊？哇！有蚊，咦，好痕，唔拗點得啊？喂，準備1、2、3、4，好痕呀好痕啊，好痕呀好痕啊，啦啦啦啦啦，快啲搽啲無賴膏，嘿，無賴膏嚟啦！唔該。陳夢吉，我認輸啊！俾解藥我哋啊！得，由於時間關係，
我已經嗌埋李公子嚟幫手做見證，嗌聲我契哥先啦。契，李公子百忙中抽時間嚟幫手，真唔話得啊！鬼叫你有女咩？有冇你心先？喂，快啲啦喂！斬咗手都唔信俾你睇。不愧為一條頂天立地嘅漢子，你嗌我契哥，我唔睬你噶啦。搬。係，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已經預備咗啲解藥俾各位萬用噶啦。銀兩？一定緊你嗌嚟塞入江門，手指不能進入咯，咪拗唔到咯。好，去諗都唔諗，就拋入去，不愧為一條蕩氣迴腸嘅漢子，抵石歡。係，師傅同你講笑嘅啫，呢啲銀兩係俾你買2錢川貝、3錢伏地、4條夏枯草、4碗水煎埋1茶匙，然後釀入江門患處，自藥到病，7日之後咧，包保痕癢即消，仲滋潤江門皮膚添。派銀兩，兄，請起。我陳茂敬做洪兄，你係一個可歌可泣嘅漢子，冤家解不宜結。如今香港九龍新界落入西人之手，所謂國難當前，你我好應該拋開私人恩怨，結為金蘭兄弟，團結對外啊！而家我自認契弟，自隊一杯。嚟，你就想我嬲你一世啊！不過我都服你，契弟，走。好，走。換。係，師傅。黑搖人說扯搖人，你學到冇？到啊，師傅。哦，贏得咁漂亮，仲大講風涼説話，我服得你好緊要噃。服個請跳舞啦！喂，又我？嘿，唔使請啊。咁跳咯。去行咯。喂，曉華唔好夾住，考啊你！黑貓黑色，白貓白色，咁紅貓係咩色啊？哇嚇，唬死人咧！嗱，好多人以為紅貓係紅色啊，其實紅貓係黑白色啊。係噃。再考你一點一畫長長，長長蹦支槍，阿木對阿木，阿公無在於一忽肉，係個咩字？俾啖粥水食下好喎。考起啊咧！個答案就係中文字。啊，好嘢！呢個英文字嚟㗎。好嘢呢個。喂，難得咁高興，橋王不如又整條好橋聽下咧。冇橋冇橋，靠把口揾飯食，真係有橋使坐喺度襯咩？食嘅食嘅。你橋王嚟㗎喎，整條橋聽下。條橋嚟㗎，真係冇橋聽。有嘅。嚟啊！謝謝。乜料？人哋話陳夢吉算死草，現實犀利，真係咁現實，唔見錢唔開口講橋喎。我哋3個有錢靚仔啊，皆知巷聞㗎啦。鬼死咁靚添啊！咪咯，靚個鬼死咁樣開間酒樓，居然冇人幫襯喎！揾阿陳兄你嚟度條好橋，開下客路咧。家大家把酒言歡，唔使真係度橋啊！真係有性格，講錢係傷感情。不過咁啊，陳兄，我哋幾兄弟同你冇乜感情好講，都講錢直接啲。你都算挑通眼眉，就咁換過晒啲女佢，請啲似翻個人樣嘅嚟至為之首要啊！換幾暈㗎啦！最索呢班㗎咯，有目共睹㗎。阿橋王啊，你啲橋咁屎，你不如叫屎橋王啦，屎橋王。睇嚟幾位有啲要求嘅喎。咁啊！係啦，呢生意真係好起嚟添。喂，咁我請多幾個夥計翻嚟招呼客人至得啊！好奇之心，人皆有之。你哋3位一定要緊記㗎，每日3更準時輪住嚟跳樓撲街，捉咗班客嘅注意力咯噃，財源自不然，乒乓滾滾來啊！
大嗱3樓跳落去好危噃。穩陣啊兄弟，7樓都焗住跳啦。咁又係，咁又係。外邊銀兩唔該上去我屋企。